話說件事係咁嘅，咁我有個朋友啦，當年係同我一齊玩 MMORPG 嘅，咁嗰時玩 online game 係好興噶嘛，咁呢，佢喺嗰個 server 入邊呢，算係都幾願意消費嘅玩家嚟嘅。咁不過呢，嗰段日子入邊啦，佢生活中呢就遇到一啲挫折，咁心情好差啦，連打機呢有時都心不在焉咁樣嘅。咁但係有一日呢，佢喺個 game 入邊呢就遇到一個女仔喎，咁個女仔呢就話自己係新手嚟嘅，咁我哋就招募咗佢入公會啦，咁我成日喺我哋嘅公會 channel 係咁講嘢問嘢，咁我個 friend 嗰時心情又唔好喎，咁就唔去做自己嘅任務啊，唔自己去升級啦，就帶嗰個女仔咧去打下副本啊，或者送下啲裝備俾佢咁樣。咁咧結果嗰個女仔咧，咁對我個 friend 咧個反應就好熱情喎，開口埋口都話：哎呀，你好叻啊，你好犀利啊咁樣啦。每次一上線咧就會主動去 send message 俾我個 friend，問佢：喂，你今日點樣啊？過程點啊？咁作為 friend 咧，咁一開始咁梗係戥佢開心啦，咁覺得佢喺隻 game 度可以揾啲心靈寄託都好啊。喺現實生活中我未必幫到佢，咁但係見到喺隻 game 入邊佢開心，咁作為朋友我都開心噶嘛。咁但係咧，慢慢開始啦，我個 friend 咧就變得越嚟越奇怪啦。咁佢開始咧就變得成日喺個 game 入邊課到勁誇張嘅金，即係佢平時都係課金嘅，咁但係冇咁誇張咯。咁甚至影響埋佢嘅日常生活，即係平時同佢出去食嘢呢，咁我就中意食啲平嘢嘅，咁佢又中意食啲貴嘢嘅，咁我好多時都陪佢放題啊、打邊爐啊、韓燒啊咁嗰啲啦。咁其實有時候我中意食啲平平地嘅嘢，咁一個普通嘅餐咁樣，大家坐喺度吹水都 OK 啊。咁但係佢中意食貴嘢嘅，咁但係自從佢識咗嗰個女仔之後呢，咁佢係咁課金啦，然之後同佢出街嘅時候，佢都話咁，不如今日食平啲咯咁樣。咁忽然間做咩事呢？我原來佢課金課到冇晒錢。咁但係我發現得到啦，慢慢就係當我 friend online 嘅時候呢，佢已經唔係送禮，就係在送禮嘅路上啦。咁但係當佢冇再送禮嘅時候，或者暫緩咗佢送禮嘅時候呢，嗰個女仔啦對佢嘅態度就變到好冷淡啦，即係要好耐先覆一句，因為我哋喺公會個 channel 係會大家睇到噶嘛。咁但係當我 friend 入買啲貴嘢俾佢嘅時候呢，哇，佢即刻呢就會狂 send message，即係又冇洗版咁誇張嘅，但係個頻率就會高咗好多咯，即刻變到哎呀好崇拜你啊，你真係好好人啊，點解你咁好嘅咁嗰啲嘅説話啦。咁其實我自己就私底下有同我 friend 講過，喂，咁樣好似唔係好好，佢好似唔係中意你個人喎，其實佢係中意你啲錢嘅喎。咁但係我 friend 就當然唔係好接受我嘅講法啦，即係佢覺得我唔明白佢，佢覺得反而個女仔先係真心關心佢，佢覺得我明白我嘅想法嘅，明白我緊張佢嘅，但係佢反而叫我放心，個女仔對佢係好好㗎，冇事㗎，冇問題㗎。即係雖然兩個人未真正見面，但係呢，喺大家個咩公會 channel 嘅對話入邊呢，都有種拉絲嘅感覺，即係好似望住個 message，大家有眼神拉絲嘅 feel。咁我係完全理解唔到嘅，唔出嚟見過打字都可以眼神拉絲咁犀利。咁故事嘅結局我唔使諗，咁大家都估到啊。其實就係我個 friend 為咗維持嗰種被愛或者叫做被崇拜嘅感覺啦，咁將大部分嘅積蓄都抌晒落去課金，甚至係跟住之後自己嘅裝備、自己個 account 都唔保養好啦，咁甚至係優先幫個女仔先咯。咁到後邊即係佢生活都要錢噶嘛，咁開始拎唔出錢去課金啦。咁然之後呢，嗰個女仔就開始唔再理佢啦，甚至即係個女仔慢慢俾我 friend 帶咗上嚟噶嘛，咁所以佢哋有時一齊打副本、一齊組隊嘅。咁但係當我 friend 嘅戰力追唔上嘅時候呢，個女仔就開始唔同佢組隊，唔覆佢，反而去同其他更勁嘅人一齊。咁有次我 friend 忍唔住，算係嗰啲叫攤開肚皮同大家講就係：喂，點解你而家越嚟越少陪我嘅咁樣？跟住個女仔就話：咁你而家唔夠呢一鋪打啊嘛，咁嗰邊啲人好打啲嘛，咪陪佢哋一齊咁樣咯。咁我 friend 係會唔開心嘅。咁然之後再算係纏住人哋，即係大家會繼續去聯絡人哋啦。但係對方就係越嚟越少傾偈，跟住做最後好似係 block 埋佢添嘅。點解知道 block 咗佢呢？因為我係聯絡到個女仔嘅，但係佢係聯絡唔到個女仔嘅。咁所以嗰個 friend 知道呢件事之後就會好沮喪啦。嗰時候就同我講：喂，點解我對佢咁好，佢忽然間咁冷酷無情嘅？咁其實好真心一句，我自己
一開始我都覺得呢個 friend 咯，識到個即係有個心靈寄託咯。但係當佢沉咗船落去嘅時候，其實我知道就係嗰個女玩家由頭到尾其實冇用啲咩好複雜嘅騙術，佢淨係捉住咗嗰個男仔嗰個需要低潮嘅時候需要嘅認同感同埋需要被愛嘅渴望咯。所以其實喺一個 MMORPG 嘅世界入邊，喺一個 online game 嘅世界入邊，大家真係會以為課金可以買到真情咩？但係其實對其他人嚟講，佢只係一個可以提供無限資源嘅 NPC 咯。咁但係唔知道大家打機時候有冇類似過見到類似咁嘅感情騙案呢？歡迎你呢都可以喺留言分享你嘅睇法㗎。我哋下一集再見啦。點解今日唔係出翻一啲遊戲評測呢？因為我而家仲係玩緊 Returnal， 我仍然係卡關緊，我仲未有下一步嘅評論，我要過呢一關，我先諗到我之後嗰份稿點樣寫。所以我哋之後下一次嘅影片再見啦，拜拜。